喂，大家好，CW 啊，今日就係同大家介紹，亦都係啦，呢三隻啊就係租胎嘅餓狼傳說隊啊，咁啊打開 KOF 嘅咧都會知道呢隊餓狼。好，打開 KOF 嘅咧都知道啦，呢隊餓狼傳說隊咧真係唔少嘢噶，咁啊尤其是咧 Terry 啊，簡直係非常之好用。好啦，我哋咧就即刻去睇下呢一隻嘅餓狼傳說隊啦。好啦，我哋先睇下東將先啦。東將咧就咁睇啦，佢個外形咧都同遊戲嘅設定都一樣噶啦。咁跟住咧有後面呢塊咧頭帶咧，咁啊可惜啦，呢個係兩個連住一齊嘅，咁就冇得分開噶啦。呢一個頭帶咁其他咧都做工咧都係唔錯嘅。咁啊呢個東將啦。好啦，始終咧1:18啦，咁游得好仔細咧係一件好難嘅事啊。咁佢咧五官嚟講咧算係游得唔錯噶啦。咁喺呢條帶咧就代表住日本啊，呢個就係東將啦。咁骨嗰度咧好似切歪咗少少啊，個頭你見唔見到啊？呢度咧就比較圓呀，但係咧呢個位咧就會突咗嚿骨喺度方形出嚟啦。咁啊好似有少少唔係好 balance 啊，咁啊呢個位爭少少啦。咁啊呢度比較圓啲，你見到喺呢個位咧就會係有個角啦。咁係咪呢個起咗個角出嚟？不過我自己覺得係小問題啦。咁啊心口咧亦都係啦，可以喐噶心口。咁啊頭都係啦，呢啲咁啊可動都係非常之高噶。好啦，手方面咧亦都係啦，咁你可以轉上去啦，手嘅方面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東將咁嘅手好。後面亦都係可以去呢個位啦。咁我而家自己玩嘅時候咧，條頭巾係揈下揈下咧，咁已經係好有 feel 噶啦。咁向後都可以冇乜問題。咁呢一條啦，寫住 Joe 嘅一個啦。咁啊腳方面咧就可以褪到咁前咁後都得。咁啊東將呢啲招咧都有係用嗰啲腳嘅，咁啊會係，所以咧隻腳咧都係好重要噶啦。咁啊呢一個位，咁啊腳板都可以上下喐動，見到變相就係可以一啲嘅失狀嘅動作咧都可以做到噶啦。咁呢個位咧係甩咗出嚟，但唔緊要啊，其實插得翻入去咧就冇問題噶啦。呢一個唔好以為咁貴買翻嚟就甩咗啦吓。好，跟住另外呢一個咧就係擘大口個頭噶啦。咁呢個頭咧塊面上咧就左右切角咧就係非常之好啦。咁冇我買嗰隻咧，就呢一邊面咧就會比較肥大少少啦。咁呢一個咁頭底一樣都係啦，兩邊黐埋一齊嘅，咁就擘大口，我哋見到牙啲顏色咧都有做到噶啦。咁跟住手啦，呢一啲嘅手指東將嘅挑撥一定要有噶啦，呢一個手嘅手指位。跟住啦係一個擘大手嘅。再嚟就係一啲揸住嘢嘅手啦吓，咁得呢一個啦。跟住仲有呢條勝利嘅腰帶咧，就可以擺喺佢個膊頭上面噶啦，呢一個嘅腰帶。跟住啦就係呢一啲啦吓，呢一啲嘅係一啲嘅出招嘅時候嘅特效啦，呢一個嘅係可以見到啦。
咁跟住再嚟啦，就係買道具送阿 Jo 啊！呢一個龍捲風就犀利啦，呢一個就係普通戳波撳拳時候出嘅普通細嘅龍捲風啊！咁另外咧就有附屬一個大嘅超必呢一個嘅龍捲風啦，哇幾大個！嗱咁呢一次咧阿 Jo 呢兩個嘅配件咧就係真係誠意十足啊！呢一個就嗱可以見到啦，就係咧咁樣咧就係掛住條腰帶喺度啦，咁啊作出一啲嘅勝利嘅姿勢啦，好啦，咁呢一招咧就係可以出到啦兜後腳咁樣坐落嚟嘅呢一個招式啊，大家見到啦，就呢一個啦。好，跟住普通低掃腳啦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好，跟住啦，黃金拳制係咁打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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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咁打。好啦，再嚟啦，就係普通嘅龍捲風啊，出呢一招戳波撳拳，就係呢個好普通嘅嘢，就可以咁樣啦。好啦，最後唔少得嘅就係超必嘅呢一個嘅超級龍捲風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就真係非常之大啊！一出嚟就哇，好大個啊！好啦，好快咧就玩完隻東將啦。咁啊，東將都幾好玩啦。唯一個問題咧就係成日甩啊，手好易鬆啊，可能要插實啲啦。咁啊，其他咧大致上問題就冇乜噶啦。呢一隻我自己都幾中意東將呢一隻，係好似做得唔錯。咁啊，但係我打機咧都好少用阿 Jo 嘅，我自己咧就會用 Andy 比較多啦。一樣啦，都係有呢個一批同埋二批嘅呢一個牌啦嚇。好啦，跟住到 Andy 啦，Andy 咧算係KOF 嘅玩具系列咧，就出得最少玩具嘅角色啊，所以咧其實今次咧我見到有 Andy 咧，我就非常之開心啦。因為我自己咧喺 KOF 入面啦，我就係或者喺呢一個嘅餓狼傳說入面啦，我最中意咧都係 Andy 噶啦，唔知點解啊，好多人都中意用 Terry 啊，但係我自己會比較中意細佬 Andy 多啲。咁啊呢一隻啊就咁見到啦 ，Andy 都係非常之有型啊。咁啊呢一個啦，亦都見到啦，個面上都係做得唔錯嘅。咁啊側邊睇落去啦，咁啊一啲嘅98裏面嘅裝飾咧都係有喺度嘅。不過啦，嗱呢個就仲 set 小王子又翻嚟啦。Andy 嘅手係咩事先咧？有啲咁嘅嘢喺度嘅。喂，新買翻嚟嘅喎，呢個位發生咩事？呢個位我等下睇下整唔整得啦先啊，可能污糟嘅啫。嗱，呢個係膠水漬嚟啦，嗱刮一刮咧就刮甩咗啦嚇，咁啊都係啦，咁啊冇理由出貨之前咁樣噶嘛，咁啊嚇一嚇啦。好，呢個就係 Andy 啦嚇。好啦，我哋睇下 Andy 個樣先啦，嗱都係嗰句啦。要係做到1:18咧，要游到咧，真係好仔細啊，要好雙眼嘅啦。咁而家呢隻 Andy 咧，我係非常之滿意噶啦，呢一個樣啊咁啊，你見到啦，頭髮都有啲陰影，都做到有啲白色喺度噶啦。咁啊呢一度，咁啊頭嘅喐動咧，就係長下呢啲位，跟住心口咧都係喐得噶，呢個位可以騰到咁厚噶啦。咁啊手方面啦，咁我轉呢啲位咧。咁你見到咧啲綁手嘅拳套嘅繩咧都有喺度啦 ，Andy 嘅呢一個手把，你唔好以為係後面就睇唔到啦，後面咧都係有用心製作嘅呢個位。好，跟住我哋都拉喺後面啦，可以去到呢個位啦。
好啦，跟住我哋又 zoom 翻遠少少啦，睇一睇隻腳先啊。跟住睇下隻腳啦，腳方面咧就可以褪到咁後咁前嘅啦，一字馬冇問題啊。好，跟住就接落嚟啦 ，Andy。我細個咧就覺得 Andy 係世界上最幸福嘅女人，唔係嗱，我細個啊，應該係咁話。我細個咧就覺得 Andy 咧係最幸福嘅男仔嚟噶啦。點解咧？就係佢有各大嘅女神不知火舞啊，力追佢啦。而 Andy 咧本身咧只係沉醉於武術啊，對呢啲男女之情咧就係唔係話太鍾情嘅。咁咧後面演變到咧就係 Andy 咧都不知火舞都會向 Andy 求婚嘅，咁啊非常之特別嘅一對 couple 啊，呢一個就係。好啦，跟住就係呢個擘開口嘅樣啦，反而咧擘開口嘅樣咧就唔係話太過好睇啦，因為佢唔擘開口嘅樣就好睇啲啦。呢一個擘開口嘅樣，咁啊拍埋呢度啦，兩個係咪啊？好似唔開口好睇啲喎，係咪？好啦 ，Andy 咧都會有啲用手嘅攻擊㗎啦，咁呢一啲咧咁嘅手型都係會有喺度。咁啊呢一啲啦，咁啊呢一個啦就係愛嚟佢出嗰個普通嘅氣功掌嘅時候啦，咁啊突然間咧都會安落去噶啦呢一個嘅，咁啊呢一個手啦，係啦，咁啊大致上咧都係咁啦，手部嘅時候，咁跟住再嚟呢一個啦，就頭先出講過噶啦，出氣功掌嘅時候嘅呢一個手啦吓，呢一個嘅，咁跟住仲有呢個就係佢出呢一個升龍嘅時候啊。呢一個嘅，呢一個就係咁啦，就係出錯升龍拳嘅時候就會出嘅招數啊 Andy。咁跟住最後呢一個咧就係超裂破蛋啊！呢一個就係 Andy 嘅絕招嚟噶啦。咁啊，兜後兜前腳，我唔記得咗係咪啦，好耐冇打過 KOF 啦。咁啊就係呢一個啊，超裂破蛋就係用隻腳咁樣咁樣插落嚟噶啦，呢一個啊。不過呢個情況咧，我哋就會見到 Andy 咧擺一啲嘅架式出嚟啦嚇，即係擺呢啲嘅，我唔知叫咩喎，起手勢係啦，咁啊即係總之係準備戰鬥嘅時候擺嘅一啲嘅pose 啦，咁你見到就係擺咗呢啲嘅 pose 喺度啦，Andy 嘅時候就可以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出氣功掌嘅時候啊，呢一個嘅 Andy 嘅其中一招啊。好啦，呢度啦就係呢一個咧，就係佢出呢一個升龍拳嘅時候嘅一個嘅特效啦，咁可以。好啦，勉強咧就砌到呢一個超裂破蛋啊，咁啊就係咁樣啊，呢個超必就係兜後兜前腳，唔記得係咪啦？就係呢一個超裂破蛋啊！好啦，好快又玩完隻 Andy 啦 ，Andy 亦都係一樣啦，有咧 1 pay 同埋 2 pay 兩個嘅呢一個牌喺度噶啦。好啦，終於嚟到我哋啊餓狼傳說隊嘅主角啊，就係 Terry 啊 ，Terry Bogard 咁啊呢一個咧經典啊典型嘅猩猩同埋一件牛紅色嘅牛仔褸啊，咁啊呢一個咧就係98嘅造型啊，咁啊 Terry 咧都係好多人用噶，因為佢係都比較強嘅招式嚟嘅，Terry 嘅造型都非常之獨特嘅，咁啊佢同傑斯嘅恩恩怨怨。咁亦都收養埋傑斯個仔啊！咁啊呢個故事咧就非常之特別啊！餓狼傳說 Terry 啊，咪呢條邊啦就係、是、
好，咁我哋近距離睇下先啦。由於咧戴咗帽嘅關係咧，所以個樣咧就唔係好望得清楚啦嚇。不過咧就咁睇落去咧，五官都 OK 嘅。咁眼眉毛咧都有做到黃色噶啦。咁見到呢一個綁咗條辮喺度啦。咁呢個咧頸部嘅喐動咧就冇乜問題嘅咯。好啦，咁跟住呢個嘅牛仔褸啦，咁可以咧喐呢個心口啦，你就可以呢一啲位。跟住手嘅喐動啦，亦都係可以。咁去後面咧，亦都係冇問題。咁Terry 亦都係比較容易上手嘅。咁重拳、前輕拳咧，搏刨飛砸咧就好勁。咁或者係就咁重拳2 hit 咧，搏兜後拳咧又得，所以就係 Terry 係非常之好用。咁跟住係下身嘅牛仔褲啦，咁呢一個嘅紅色嘅 cross 咁呢一個位，呢個可以喐啦，膝頭哥係啦，呢啲位胸口，咁已經係可以擺到呢一個招出嚟啦，班德姑咁就飛過去啦。好，跟住就係另外一個擘大口個樣啊！呢個樣就非常之得意啊！咁呢個 Terry 咧都係比較後生咁啊，同餓狼傳說，睇下望下，咁都係幾仔細嘅1:18，可以戴帽又要畫埋隻眼喺裏面，就即係好考功夫啊！好啦，跟住又係啦，手咧就有一大堆啦，咁呢一度咧。就係一個擘開手掌嘅手啦嚇，呢啲就係跟住咧，呢一個就係挑逗嘅時候，嘿 come on come on，呢個挑撥嘅時候就會用呢一隻手指啦。咁跟住咧呢啲咧就係贏咗嘅勝利姿勢咧，係跟住仲有呢啲係揸住頂帽嘅時候嘅手啦，係啦，唔係好多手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錯波咁拳嘅時候就 Power Wave 就係出呢一個啦 ，Power Wave 就係出呢一個啦，呢個啦，頭先我講過亂咁講嘅班德古啊，唔知啊，班德古兜後拳飛埋你嘅時候啊，亂講就大家唔好嬲啊呢個。好啦，最後就係又係呢一個超大型嘅呢一個就係Power飛炸 ，Power 之沙 ，Power 之沙。又係兜後兜前拳呢一個招式咧，就係呢一個嘅擺實喺度啦。我知晒。好啦，大家見到啊，就係出咗呢一招啊兜後拳嘅班德古嘅時候，就係呢一個招式啦，咪呢一個啦。跟住再嚟啦，就係刨之沙，你就見到啦，係幾咁大碌，黐線嘅呢一碌真係，知唔知咩叫誠意啊？呢啲就係黐線嘅，幾大碌，知唔知咩叫誠意啊？呢啲就係誠意啦。好啦，咁見到啊，咁樣出呢啲腳嘅招式咧都喺度啦。咁呢一個就係 Terry 兜後腳啊，又係亂講啦，咩 crash shoot 係咪啊 ？crash shoot 唔記得咗啦，係啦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好啦，就咁呢啲嘅挑撥嘅動作都有啦。Hey come on come on， Hey come on come on。另外呢啲咧又係好啦，呢啲咧咁樣揸住頂帽嘅姿勢咧都可以做到喺度噶啦。
先。好啦，翻嚟好快就玩晒呢3隻嘅 KOF98啦。咁啊，唔知大家又中意邊一隻多啲呢？可能我自己咧就會比較最中意就係 Andy 多啲啦。咁但係如果以配件嚟講咧，阿東掌咧就係非常之多啊！呢一個配件取勝。咁價錢方面咧就係240幾蚊一隻啦。咁啊，價錢咧我自己覺得嚟講咧就係貴咗少少噶啦吓。咁但係咧就真係勝在配件多嘅，同埋手工咧都算係真係好仔細噶啦。呢一個價錢就貴咗少少，咁啊冇辦法啦。咁啊係啦，咁啊唯有咧買啲中意自己嘅角色咧，唔一定要全部買齊噶啦。咁啊，餓狼傳說隊都係我自己比較中意嘅一隊角色嚟啊。咁啊，所以咧都係成隊入啦。餓狼傳說隊係啦，咁啊，無論以前打 Will 包又好，打拳王又好，我自己都係好中意用佢哋嘅呢3個嘅角色啦。咁我都期待嚟緊嘅龍虎之拳隊啊，咁啊就去儲齊咧，呢一個非常之特別嘅主角隊啊，反旗遼、Terry 同埋草薙京，開心仔。我哋今日咧就玩到呢度啦。CWG 免費睇嘅 channel，唔中意睇完就 skip 咗，或者下次有會啱你睇都唔定啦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